遮瑕膏之神 Hourglass。其實我之前已經用過 Hourglass 嘅遮瑕膏，不過我覺得我色號揀得唔啱，我嗰次係揀咗 Cotton， 我今次終於試啱色啦，我係揀咗 1.5， 我覺得係超級啱我嘅。好多人話覺得好厚啦，好乾啦，我第一次用 Cotton 嗰一支迷你裝，我都係有咁覺得嘅。但我後尾 find out 到佢嘅用法啦，因為好多時咧呢一種 concealer 咧，我哋都會將佢直接放喺眼底或者你要遮瑕嘅地方去做嘅。但係因為 Hourglass 呢一個咧係 full coverage 嘅 formula，所以咧我哋應該係喺手背呢一度畫一筆。通常我咁樣畫一筆咧，已經係夠我遮我 under eye 面上面嘅紅印啦，同埋暗瘡印嘅。因為我聽好多人講咧，佢係要等少少時間俾佢 set 咗之後咧，佢嘅遮瑕力咧先至會出嚟嘅。如果你想再輕薄啲同埋再方便啲，你唔想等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用一個遮瑕掃。我呢個係 Salon 嘅遮瑕掃嚟嘅， Salon 嘅掃係幾好用嘅，又平。見到我呢度係有啲青筋噶嘛，咁我而家就嘗試遮，好少嘅量呢，就已經可以鋪平到整個位啦。個顏色咧係淡咗好多嘅，我呢個位係遮晒咁滯咯。你嘅用法呢，就係喺手背度畫咗一刀先，然後再喺你要想遮嘅地方呢，就輕輕咁樣 blend 開，可以好薄咁樣上啦，唔起眼紋地得到一個 full coverage 嘅 concealer 啦。呢一個係爆炸好用，